我哋等咗咁耐，终于快开波啦吓！欢迎大家收睇呢一场咧绝对唔应该错过嘅赛事，呢度系大家都好想身处嘅一个地方嚟啊！米兰市嘅著名地标，亦都系球坛里面一个历史非常悠久嘅球场，系时候啦！AC 米兰对日本，呢下救命啊！好嘢啊！食晒个位。 反击啦！啊，睇唔睇到有队友咧？有机会射啊！一流嘅入波啊！开波冇耐就有波入啦噃。你哋咪好开始咯！咁早入波，会唔会数多几球咧？喺正嘅龙门前面点射都入啦，系嘛？呢个波系射得靓嘅，不过咧都要赞下俾波佢嘅队友啊！啊，呢场波啊变得有趣啦！ 睇嚟啊，教练咧就系做足功课，准备得几好啊！靓波，劳尔斯亚拔图，试下解围啦，中穿进库，高速推进，有机会反击啦，算单人，拍得唔得先？救得好，冇得弹嗰只啊！ 呢个波简直即唔系讲技术系点救啊，完全系讲本能反应嘅啫。中穿进库就行埋个波度。好啦，逼到呢场嘅第一个角球啦，睇下开成点先。有个反击机会啊！呢啲情况你唔入。 随时人哋入翻转头啊！试下带埋去，不过唔掂。后防做得好啊！如果喺呢度唔抢翻个波嘅话咧，都几麻烦啊！哇，好似得佢一个人踢咁样，旁边都冇选择嘅，除咗咁做之外，都冇得拣啊！菲尔科顿咧就攞到波啦，板仓房有机会解围啦！ 成个反击都唔错噶，如果入咗啊，呢球就世界波啦！俾人睇穿咗咯，系突破嘅好机会嚟噶。一开始反击好好噶，不过有头威冇尾阵。孙兴文，反击嘅时候唔够专心，失败，机会咁样浪费，失败。 呢个球员系一啲都唔怕挑战嘅。好，而家一个传球，做乜咁大嘥啊，后生仔？冇机会嗰阵时又话冇机会，而家有机会啦，又把握唔到。有机会突破，明明有咁多选择，点解会咁样拣噶？ 哎，而家可以反击啦！突破咗啦，佐迪艾巴，好脚法、哦，佐迪艾巴传中，阿基拿比，及时解围，有冇队友可以立翻个波咧？ 久保建英，嗱睇到啦，睇到有人啦，传到俾个目标啦，算攞到球波，但系就揾唔到机会入波，个预知能力真系好啊！俾波嘅路线又明显得滞嘅。
佢有机会发起反攻啦，截得好。九保健英、孙兴文，做乜咁大嘥啊？后生仔，冇机会嗰阵时又话冇机会，而家有机会啦，又把握唔到。睇下俾唔俾到个靓波先。一开始反击好好噶，不过有头威冇尾阵。九保健英，三浦之良起到脚啦！哇，救得真系靓啊！哇，救得一流啊！呢个波反应够快先可以做到啊！今日第二个角球，对手依然未有角球噶。头槌作埋去，不过方向啊唔啱。日本嘅第三个角球啊，对手今场波咧仲未有角球噶。日本攞到个波啦，话都冇咁快，由呢边墙去翻嗰边墙。板仓房挡住咗球波。整个反击都不错的，如果入了这球是世界波了。比个脚不够靓啊，晒了个机会了。反击的时候不够专心，失败。机会这样浪费，失败。咦，防线有个漏洞。在实边个在前面啊？明明有这么多选择，为什么会这样揀的？九保健英，道本人一个企位企得好啊，接咗啲球波，解除咗个威胁啦，有机会反击啦，个波咧喺孙兴文脚下，球正吹鸡，咁啊话上半场完咯噃，两队只系相差一球啫，咁其实领先嘅都未算稳阵啦，落后嘅都唔系冇得追噶。比數梗係最緊要㗎啦！上半場咧，佢哋嘅表現咁麻麻地，下半場睇嚟要冒多啲險咧，爭取入球啦。Attenzione, una sostituzione。好，我哋翻返嚟再開波啦。日本仲未使驚住嘅，不過如果都係冇辦法快啲入翻球嘅話，可能要諗下換人啊！可唔可以俾到落去呢個空位咧？一開始反擊好好嘅，不過有頭威冇尾陣。呢球波過唔到啦！整个反击都唔错噶，如果入咗呢球系世界波啦。嚟到个靓嘅位置啦，做乜咁大嘥啊？后生仔，冇机会嗰阵时又话冇机会，而家有机会啦，又把握唔到。菲尔科顿呢球真系可惜，防守啲球员咧中间有条罅嘅，喂，小心啲先得噶。算是成功阻到人啦，太大力啦，龙门攞到，中田英寿回传射啦，要救到呢球波，你估咁易噶？哇！呢个门将反应真系快过只猫。第四个角球。对手咧暂时系未有角球啊！头先真系牙烟啊！危机解除咗之后就立即反击啦！呢种打法就系有呢个风险噶啦！中田反击啦！喂，把握机会啊！喂，边个可以抢到啊？
麦智兰尝试追翻个波翻嚟，非常时候梗系有非常手段啦，要继续努力下啦，冇错啊。哇！发生乜事？过到啦，过到啦，弹到啦，有机会。金文哉有机会解围，防守球员 mark 得好紧，令到对手出现失误啦。好重要嘅一个拦截啊！向前传出，系突破嘅好机会嚟噶。新道东拿利，唉，真系嘥咗个波。一开始反击好好噶，不过有头威冇尾阵。哎，而家可以反击啦！路易斯阿拔图，成个反击都唔错噶。如果入咗啊，呢球系世界波啦！啊，个动作好靓喎！浅野拓磨好快咁向前传啊！清走个波，基拿比传波俾人挡咗，系角球嚟。Sostituzione per il Milan。咦，两边咧都利用呢一个机会去换一换人喎，执执个阵先啊！哇，睇嚟系想对呢个进攻阵容作出大规模嘅调整喎，帮前锋线啊打支强心针啦。AC 米兰咁有斗心嘅，仲咁住嚟打，其他球队咧一般都会踢得稳阵啲。起脚，球员同球迷都劲开心啊！真系够晒冷静，攞得好准啊！呢个波正啊，够简单直接，总之有机会就起脚。呢场波够晒睇头啦啩！日本啊，为咗追平咧，都已经用咗好多心机嘅，梗系想入埋赢波嗰球啦。好啦，向川真司攞到波啦，两队都踢得咁积极，睇嚟两队都有机会赢喎。啊，几有心思，不过实行唔到都冇用啦。反击嘅时候唔够专心，失败机会咁样。向川真司啊，射佢，仲有机会，入波啦！比赛形势又起变化啦，麦智兰挡得到一次就挡唔到第二次。有啲人话个龙门咧表现咧时好时坏嘅，今日肯定系唔好噶啦。教练呢一个换人决定做得啱啊！嗱，后备上阵有咁嘅着数啊，其他人开始攰啦，佢啊体力上有优势啦，换得啱啊！打破僵局啦！好多隊波一早都會放棄㗎啦，但係呢隊又唔同喎，一直保持冷靜同埋團隊精神，值得學習。大腳解咗圍啊！Il quarto uomo indica due minuti di recupero。三浦之良有機會突破，雲迪即刻睇得好通透，截走呢球波啦，喂腳直線先。准备要射啦！丹尼尔舒默特捉晒路啊！守门员表现好好啊！呢个龙门啊，抵加人工俾佢啦！嚟到呢个时候，四个字背城借一啦！跳到尽顶呢一个波，
追波啦，喂！最后都是不能够追平啦，比赛完啦。日本可以话赢得非常之戏剧性啊！佢哋展现出好强嘅斗志同埋拼搏精神，令到佢哋可以反败为胜。三浦知良是今场的最佳球员，这个荣誉都可以说是实至名归啦。是咯，这场球真的够晒戏剧性啊，最后阶段才分胜负。我想呢，现场这么多人呢，包括我自己在内啦，都想着这场球最后都应该打和的嘛。啊，估不到，他们竟然够胆再去攻，结果还赢埋添，抵赞。今天的时间又差不多啦。喂，今天多谢晒 Keyman 啊。多謝曬啊！咦，話時話家謙真人靚仔個上鏡喎。Give me the